歡迎大家又至嚟南瑤中兒文化館特別節目一機一鏡繽紛樂。我哋今日咧就睇下咧大師黑白相同埋其實而家彩色相有咩分別。我哋可以從咩唔同嘅角度去欣賞黑白相同埋欣賞呢個彩色照啦。嗱，講到黑白相咧，一定以為由亞當斯開始 Ansel Adams 啦。你睇下第一幅咯喎。咁呢幅相咧，留意啊，咁啊由黑至到白咧，首先都會出現㗎。嗱，我而家如果呢幅相你開咗喺 Photoshop 上面咧，咁喺 Photoshop 裏邊咧就會有個圖咧顯示嗰個黑白嘅分佈㗎。嗱，喺呢個圖裏邊咧，左邊個咧左邊咧就叫純黑，右邊咧就叫純白。咁呢個就比較光暗嘅分佈圖嚟嘅。咁所以頭先幅相你見到咧全黑同全白都會涉及㗎。就係呢樣，就係靠呢個圖可以睇到啦。不過我哋其實唔需要一定要睇個圖嘅。嗱。咁喺呢度咧，黑嗰啲係啲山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唔同嘅灰位由光至到暗都見到。另外一樣嘢大家要留意咧，就係其實咧好細微，就叫純黑純白啊。但係我哋闊啲嚟睇嘅話咧，其實就係成幅相裏邊咧有唔同嘅光暗分佈嘅一層一層嘅。所以留意下啦，睇下而家呢個湖面嘅反光好嘛？喺呢湖面反光其實加埋晒大約啦，咪有3層嘅灰位咯，啱唔啱啊？最光嗰個，跟住再落咯，咁就變咗灰啲暗啲咯，然後再落呢個下邊咧就黑色啦。咁所以一個好嘅黑白相咧，其實就係一個需要一個係好清楚簡單嘅光暗分佈嘅位置。OK， 嗱，我用另外一張同大家睇下何凡嘅作品啦。嗱，大家 OK 啦。嗱，最黑嘅地方咧，就係嗰位女士啦，綁喺牆度啦，係咪？咁成幅相最光咧，其實就係挨住嗰個牆，好幼嗰條白色嘅線就最光啦。咁然後咧，後邊整埲牆裏邊咧，基本上就係3個唔同嘅灰位啦，係咪啊？就係咁簡單咯。所以呢幅相係好易睇嘅，因為個灰位嘅分佈係好清楚、好簡單，而同一時間佢又涉獵到最光同最黑。嗱，另外一張加利斯基利嘅相啦。嗱，整幅相其實咧就要4個灰位啦，係咪？嗱，出邊嗰個臉部啦，最白咯，跟住加利斯基利個皮膚啦，好嘛？跟住個後邊個背景，然後咧最深色就係件衫啦。呢幅相好易睇嘅，因為加上咧只係4個唔同嘅灰位。咁影黑白相裏邊咧，其中一樣嘢咧，我哋唔會做咧，就係話，哇！呢支鏡頭咧啲暗位唔出好黑啊！我哋唔會話所有暗位咧都要佢出㗎，即係有啲暗位黑咧，我哋係需要佢黑色嘅。咁呢幅相咧就 Hoyt Hawks，OK， 一個好出名嘅英國名攝影師啊。咁你留意下，成幅相咧用個黑色嘅包住 ，OK， 個女模特兒裏邊係嘛？咁咧個女模特兒裏邊咧，留意下佢塊面裏邊咧就靠個光影表露到出嚟啦。咁其他黑嘅地方真係乜都見唔到喎，所以其實我哋唔需要話下下黑嘅地方都要見到嘢㗎。要黑嘅話就應該黑，咁先係靚。咁所以調翻轉嗱，呢幅相有好多黑嘅地方啦，包住個白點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我喺印度啲布廠影啦，嗱、這、呢個女士就將呢布拉緊落嚟。調翻轉咧就成幅相都好多白嘅地方，然後咧個女士身上咧有啲黑色嘅啲布咧就包喺個身裏邊嗰個黑點，所以調翻轉就白包住幾點黑點喺度。咁呢啲通通咧都係即係玩黑白相你可以做到嘅，所以我哋會睇咧，記住咧就係唔同嘅灰位個分佈，其實呢個就係最明顯嘅。咁至於彩色相咧，嗱我識嘅彩色相有限先啦 ，OK， 但係我令到我OK 一睇落去震撼嘅彩色相咧，其實佢哋用嘅顏色唔多嘅，好似喺呢幅相咧就叫 Alex Webb， 呢個係好出名，而家現今出名嘅麥林攝影師嚟。咁啊嗱，成幅相咧就用綠色嘅通啦，係咪？咁然後配上少少橙紅色，其實就係咁多顏色啫喎。所以唔知點解我中意嘅彩色相，其實佢用到嘅彩色係唔多㗎。Alright， 我哋再睇下一幅啦。呢位係叫 Art Wolf， 其實就係而家喺網上面都可以揾到佢嘅，即係佢會帶團嘅歐洲 ，OK， 咁啊去影相，你可以揾到呢個人嘅。嗱，2隻色嘅啫喎 ，OK， 一暖一冷，明唔明啊？紅色、藍色，咁就係一幅好靚好靚嘅山水畫呢度啊！對唔住啊，冇水啊，淨係得山喺呢度。嗱，再嚟啦，呢個係哈斯 ，OK。
哈斯係我非常非常之仰慕嘅彩色攝影師嚟嘅。咁佢呢一幅相咧好耐啦，5幾年嘅，喺猶他州度影啊，留意下。咁呢幅相裏面咧，最令我最欣慰咧就係個太陽唔到，佢係密雲嘅。Alright， 咁然後咧成個大地咧其實都得一個主色，就係黃橙色係嘛？佢有時偏少少綠，但係基本上就黃橙色、黃橙色，然後先至去到上邊滲少少藍色，我嚟補充翻。所以又係一樣啦，佢會呢啲彩色相會用一個主色，然後靠其他色點綴。咁呢啲彩色相咧，其實即係話咧，其實個彩色唔多嘅噃。嗱，咁呢套係電影啦 ，OK， 叫巴黎德薩斯州啦 ，OK。咁喺呢度咧，幾個主色基本上就係綠色啦，係咪？然後靠少少出邊個天係咪嚟補充翻嚟啫。咁所以而家我見到用我中意嘅彩色咧，其實就唔需要用到好多彩色。嗱，啱啱上嘅蝙蝠俠啦，咪呢個貓女啦嚇。睇下成幅相又係得2隻色喺度，但係嗰個好震撼啊！好啦，咁大家就睇彩色相就係講彩色嘅配搭啦，喺呢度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同黑白相有咩分別咧？咁啊，嗱，我哋可以睇呢度，呢一個又係 Steve McCurry 啦，呢個國家地理雜誌嘅攝影師啦。咁呢個印度啲抌粉嗰啲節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大家見到哇，嗰個顏色對比好犀利啊，綠色同橙色係嘛，好靚。但係如果你轉咗去黑白，你睇下光影冇晒㗎，成幅係灰㗎，即係話影彩色咧。其實咧光嘅又唔係好光，暗嘅又唔係好暗，成幅相咧應該係灰灰平平淡淡。因為如果只有咁嘅光源底下咧，冇咗光嘅位咧，咁嗰一笪嘅顏色咧就唔會變得漂白。記住光到白色，等於漂咗啲顏色咁。如果黑係黑到實嘅，好似頭先 Ansel Adams 或者 Hotspur 嗰啲黑位黑到實嘅，就好似有啲墨油咗喺幅相上面冚咗啲顏色一樣。所以如果你需要彩色嘅話咧，基本上光嘅地方咧唔可以光到白色，暗嘅地方唔可以暗到黑色，即係度度都要有顏色。咁樣咧，成幅相咧基本上每個位置咧都會有彩色出現。嗱，我哋再睇多一幅啊 ，OK。又係國家地理雜誌攝影師影㗎嘛，咁都幾靚啊，係咪啊？嗱，又係個綠色底啦，係咪？跟住有啲橙紅色嘅花喺度。咁如果你整走啲顏色，淨係睇光影，平平無奇嗱，唔光唔暗㗎，alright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彩色相喺光暗上面咧，就一定要降低個反差嘅 ，alright。咁所以調翻轉頭就係黑白相咧就會調高個反差喎。咁啊，呢一幅相咧，我喺印度巴基斯坦邊界嗰啲沙漠影啦，咁影咗出嚟。而家睇下我轉咗做黑白咯，就可以變到咁啊？係咪一個光影誇張咗咧？成個沙漠嗰個表面嗰立體咁好似重咗啲咁樣嘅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黑白相佢可以做到嘢，其實就要提高個反差，靠光影嚟表現我嘅嗰個立體感嚟嘅。Alright， 咁啊，另外咩情況之下係需要影黑白咧？係咪？咁就係呢啲咁嘅情況，大家可能都試過啦。即係跟團上山啊，結果啊下氣啊重到啊，結果你乜都望唔到啊。但係個天又熱啊，30幾度，你真係又唔想上去啊，上到又唔想撳，不過唔撳好似嘥咗個團費咁。嗱，你影咗呢幅相，我哋做乜啦？係咪？咁但係如果轉咗黑白，轉黑白其中一樣可以做咧，就係整走啲霞氣嘅喎。嗱，我轉黑白，係嘛？所以影黑白相嘅好處咧就係有啲地方啲顏色唔靚啦，啲霧氣霞氣好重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就可以轉黑白嗰時咧整走咗佢㗎，喂，咁就出翻原本嘅做法啦。我講嘅嘢都唔係好啱嘅，即係影彩色相咧就唔係一定要係反差低嘅。喺啲高手面前咧，佢哋影彩色相咧喺反差高嘅情況下咧，一樣影得好靚嘅彩色相。我哋翻去睇第二幅哈斯嘅作品好冇？Alright， 呢啲佢好耐之前咧影 slide 啦，咁留意下個天又藍啊，個海又藍啊，咁啊彩色啦當係，但係其實係一隻色嘅啫嚇。咁佢基本上係用一招咧就係錯鏡頭，即係影下時咧佢喐手輕力咁喐個鏡頭，咁結果咧海水上面一點點一拉咧就變咗好似一條草咁樣嘅，因為佢錯，咁啲帆船本來唔喐泊喺度嘅，但係好似咧就後邊一陣咁全部喐緊咁啦。咁呢啲咧就係去到高手嘅話咧。喺反差高嘅情況下咧，其實佢都可以影彩色㗎，咁啊，
所以就係小弟今次就係講咁少啦，好啦，咁啊下次就希望再嚟，下次我哋會講下兩個人民攝影師，布列松同杜亞洛，睇你中意邊個。拜拜。